基神科拉達出擊。Hello everybody，今日嚟玩下呢個合成製造同埋敲聲出品嘅機神科拉達啦。咁啊，首先講講製作呢款產品之前啦，你要準備嘅工具除咗剪鉗同埋筆刀之外咧，另外仲需要有呢個砂紙同埋美甲嘅打磨塊嘅。咁啊，其他大佬啲測評視頻就已經睇過晒啦。咁啊，有部分水口咧，我個人建議都要上工具嘅。咁啊，金色水口部分咧，的確係會有少量會外露啦。咁因為我手上冇接近嘅金色，咁我就冇補啦。咁如果有適配嘅色咧，記得話俾我聽喎。咁啊，另外水貼部分咧，話我真係吹爆，呢次啲水貼我覺得質量真係好正。最難嘅部分應該就大劍上面啲圖案啦。咁啊，下半部分水貼貼嘅時候咧，要先用頂點同中點對齊，咁啊 OK 噶啦。咁啊，上面嘅話咧就要先對側面，咁再對中間。咁啊，記得一定要壓實中間先喎。咁啊，後邊就好好貼噶啦。至於其他冇咩難度啊，自己去試下啦。咁啊，然後就係電池啦。咁啊，需要買兩個型號嘅。咁啊，分別就係呢個魚漂電池係 CR425，我個人建議買夠廿粒啊，冇計啊。我仲未拍視頻啊，第一批電池已經俾我玩到冇電啦。啊，你湊一個零件嘅時候咧，嗰個開關設計你真係忍唔住要玩下佢嘅。咁啊，然後就係呢個 CR1632啊，呢個3啦夠啊，呢個就襟玩啲。咁啊，記得喺組裝前咧，先將所有燈組咧就着下試試先。嗱，呢度要講講啦，呢個遠燈咧裝電就着咧係正常嘅。咁佢係要組裝之後咧，頂住個開關先係關燈。啊，仲有一點要注意啊，咁啊燈管一定要到頂咧先叫到位嘅。如果你唔係安裝到位咧，就有夾斷嘅風險啦。啊，冇問我點解知。咁又做到咗最激動人心嘅亮燈儀式啦！哇，真係型到犯規啊！咁然之後呢個10色聯合巨劍咧，喺巨臂咧就呢個叫近戰模式。咁如果巨劍插落嚟裝落替換件咧，咁就可以變成呢個掛載模式嘅。咁啊，背後咧長槍需要替換零件啦，就可以將雙劍掛喺背包上邊噶啦。咁啊，裝上背包之後咧，再加埋前面嘅特效件咧，咁就可以變成呢個突擊模式啦。咁啊，然後咧呢個追蹤刺引咧可以增加呢個線控嘅效果啦。咁啊，另外喺左右咧各有12個導彈倉係可以展開嘅。咁啊，跟住就到呢個本體嘅玩法啦。咁啊，本體高度同 HG 差唔多啦。咁啊，膝頭嗰度收埋咗兩把近衛手槍。咁啊，掹出嚟之後咧，用合成經典嘅武器手啊組成雙槍柔合嘅。咁啊，然後就係呢個合成嘅經典玩法啦。只要拆得嘅地方咧，好多都可以變武器嘅。首先就呢個核心長矛，我覺得呢個應該係攻城兵器嚟嘅吧？正常用呢個懟人應該懟唔中係嘛？然後就係長柄武器雙頭標槍。咁啊，最後就係呢個10色巨劍啦。咁啊，最後又到講超新感情嘅環節啦，299。如果你冇訂嘅話咧，而家最近就冇可能噶啦。咁啊好啦，呢期分享就到呢度啊，下期見，拜拜。